哇，好嘢，正啊！張紙實在真係好 classic 啊！咁係一把咁嘅嘢，咁一把 dagger。咁我唔知大家多唔多人接觸啦，即係如果中意英軍嘢啊，或者中意呢個張紙就幾靚，keep 好啲先啊！即係中意呢個皇家海軍啊咁嘅朋友都應該對呢樣嘢有興趣。咁係一把好經典嘅 dagger。咁呢把嘢即係點解大家唔知咁一定話哇咁溜咁薄？咁佢呢個double edge 嘅，哇咁有咩用攞嚟？咁呢把嘢梗係唔係俾你斬俾你劈㗎啦？呢把嘢係完全唔係咁用㗎，完全係。